Hello， 粉絲們，我妹姐生蝦三爺2週年喎，為咗回饋俾所有嘅粉絲們，由今日聖誕節開始，只賣19.99，原價係25嘅。而家煎蝦啦，嗱，我家蝦咧，睇下大隻係細隻啊！而家係大隻啊，俾隻半啦，而家係10分細隻，俾2隻啊！我嘅生蝦味係用3色做嘅。而家雞薑、蒜味、湯蝦。哇！呢個醬汁有咩料啊？喂，有骨頭啦，有公魚仔啦，有左口魚啦，有吊片頭啦。我嘅生蝦味冇擠蠔油，冇擠豉油嗰啲嘅，係吊多士黑豉油咁樣啦。嗰啲胡椒粉啦，麻油啦，係啦，個蝦睇我喺睇熟，熟個頭冇食嘅。而家你又煮起個湯水啦。用風車粉啦，風車粉打芡啊，係比較襟啲啊，唔會變水啊。嗱，擠黃酒，特製嘅黃酒。呢個係2種酒嚟嘅。呢個咩酒？紹興酒、親米酒。OK。哇，咁咧個生蝦麵就完成啦！咁大碟，粉絲們19.99，回饋粉絲嘅價錢啦。Hello， 粉絲們啊！嚟食阿 May 嘅生蝦麵咧，首先你一定係飲個芡汁。咁呢個芡汁咧有3色酒喺入邊。哇！所以咧，你呢度食生蝦麵咧，你會食到一個獨特嘅味道。May 姐嘅目的就係要個個人都食到生蝦麵，所以咧佢就做呢個優惠嘅價錢。以前2年前25蚊，而家再俾咗啲新嘅粉絲過嚟試19.99，所以你一定要把握呢個機會啊！3色酒嘅生蝦麵。我真係好感恩阿 Carol， 佢幫我好多。我係睇 Facebook， 我係睇咗啲 Facebook 啊，成日去幫助嗰啲好困難嗰啲小販啊。跟住我就諗住日試下咯，揾阿 Carol 打下廣告咯。然後叫咗阿 Carol 嚟，跟住佢就聽到我電話咗，第2日佢又過嚟幫我打下廣告咯。打下廣告咗，跟住就好好生意啦。跟住有好多網紅啊，嗰啲企有富啲啊、爆吧。同埋嗰啲雜碼食貨啊、Merry Meal啊，全部都幫我等報紙啊，咁樣咯。好啊！而家2年後特別做19.99，即係希望啲支持過你嘅人翻嚟見你一面。係咪咁樣啊？係啊。